Hello，今日嚟到第4集啦，咁啊講緊加密貨幣或者叫比特幣點樣可以反轉你人生財富啊，即係可以扭轉財富。咁當然啦，每個人財富咧其實都有一個定數啊。雖然我哋可以改變呢個定數，但係改變嘅機率咧同埋難度咧係極高嘅。OK，咁但係都會有個定數嘅。咁而個定數就係咩咧？就係類似你一個上限同下限。咁如果你把握到呢個趨勢咧，你就可以好接近你嗰個上限。OK，咁當然啦，如果我本身條命都冇李嘉誠嗰個財富嘅，即係我用錢去衡量啦。喂，李嘉誠有1000億價錢，我得個1億嘅啫。我要人1億上1000億咧，係好難嘅。我冇話唔得啊，唔係唔得，但係極難。你要即係一個好大嘅逆轉，或者你要一個好誇張嘅一個人生重大經歷，一個開悟，咁你就有機會突破咗嗰個命運嗰個枷鎖。咁但係比特幣呢，投資加密貨幣呢，只要你真係擴大你認知、認真學習、開始部署呢，仲未遲嘅。OK，咁啊，今日我就講即係我自己比特幣嘅預測啦，亦都係啦。時光倒流10年前，我相信問所有人佢要買乜嘢呢？10個有9個，如果佢認識比特幣咧，一定係答你投資 Bitcoin 嘅，因為已經升咗過萬倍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擺1萬蚊落去，已經1萬蚊港幣已經變咗1億嘅資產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如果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未來20年比特幣會去到300幾萬，咁你又會點部署呢？嗱，而截到今日為止咧，而家係比特幣都係歷史高位嘅，係101000到10萬或者11萬到啦，大概11萬到呢個位啦。咁但係20年後咧，我自己計過咧，會去到大約340萬。咁我首先講點計啦。咁亦都唔係叫你信啦，OK，只係講分享我分析啦，亦都唔係投資建議啦。唯一嘅投資建議係咩咧？就係你可以將你每個月你唔願意唔見咗嘅錢咧，你就買落 Bitcoin 度。OK， 你願意唔見咗，即係你輸晒都冇所謂嘅錢咧，你就擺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唯一嘅建議。OK， 咁要話唔係喎，我想梗係投資大啲啦，擺多啲錢啦，或者我轉一啲投資落去啦，咁你就唔好聽我講啦，你就要自己分析。OK， 因為成件事成個財富就係同你認知水平係結合噶嘛。OK， 咁你要擴大你認知，你先接收到財富。咁你見到好多人中六合彩或者中獎券，咁點解最終都係 PK 呢？加拿大做過一個實驗，就係跟蹤過所有中嗰啲樂透。你知美加嗰啲樂透好誇張㗎啦，一夜就可能係過億港幣嘅彩池啦。咁啊，追蹤咗10年，結論發現係咩呢？係超過一半啊！佢哋嘅財富呢係打回原形嘅。OK，咁呢句説話就正正印證咗你嘅財富就係你嘅認知水平。OK，你可以幸運地得到啲財富，但係你可以靠實力去失去晒所有財富嘅。OK，Elon Musk 都曾經講過句説話，就係如果我今日同你調換身份，OK，即係我將我所有財富俾晒你啦。咁但係我 keep 住我嘅腦袋 ，keep 住我嘅認知，10年後咧 ，Elon Musk 都話自己都會係繼續係世界首富嘅。OK，咁所以即係今日即係純粹我做呢幾集咧，係希望打開你一啲認知嘅一道門。OK，因為主力我都即係出邊要講比特幣講得好專業，講加密貨幣好深入分析大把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就未必同佢哋競爭啦。咁啊，即係希望打開大家嘅眼界。如果你真係要聽嘅建議呢，就係每個月將你完全輸咗都冇問題。總之你當每個月你去打麻雀啦，賭 poker 啦。譬如每個月你攞1000蚊打麻雀，咁你咪投資1000蚊，唔好打麻雀啦。當然，咁啊放落比特幣度咯。輸晒你係冇問題，亦都唔會日日睇住個機佢跌一半，你冇問題。你照咁做，未來20年呢，你都會可以小康有成嘅，1000蚊都好。咁好啦，咁點解講比特幣會去到300幾萬呢？因為而家美國有個出名嘅基金經理叫 Cathie Wood 木頭姐呢，佢都係估計比特幣去到100至150萬美金嘅啫。咁而我呢，就用一個好長遠嘅一個叫做
自然周期嘅定律去計算比特幣。咁我就用咗幾樣嘢去比較。呢個自然定律就係佢嗰樣嘢只要成為由慢慢即係冒起，跟住成為主流，跟住慢慢飛歐咧，其實佢係個周期嘅。咁而呢個周期講緊係以10年以上計嘅。OK， 咁而比特幣嘅周期咧，其實舊年先至正式開始。咁唔係喎，你可能問哇，比特幣出咗2009年開始出啦，Pizza Day 都係講緊過咗啱啱十零年左右啦。咁點解比特幣舊年先出咧？因為比特幣喺舊年之前咧，一直都係一個好小眾、好少。Hello， 多謝你聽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繼續聽埋落去咧，歡迎去 Patreon 登記會員啦，亦都有更多深入嘅內容，同埋我哋係一個靈性同財富自由雙收嘅一個 community 啊！期待見到大家，拜拜。